我接到我哋嘅助理一切有同我所講話，師傅而家清明節過咗啦，仲可唔可以去拜山頭啊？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拉溫師傅。今日阿拉溫咧就幫人哋有一個 condo 入邊咧話安神啦喎，安神達到黃屋睇到黃嘅係咩？屋企係滿地黃金，所以低嘅呢個嘅紅嘅方面，人哋呢間係個新屋嚟嘅。低嘅紅有啲人擠一粒，有啲人擠三粒，有啲人擠五粒嘅問題。所以每一個嘅地方做法嘅方面都會唔同。今日我幫你黃屋企同埋安神，你滿意冇啊？阿拉溫幫你傾咁耐，滿意，滿意冇？阿時候話滿意嘛，各位滿意冇？佢哋大家都好滿意。今日嚟呢度咧，專程嚟幫佢哋安神嘅問題。所以今日阿拉溫咧一翻到嚟咗嘅情況，每一日入邊阿拉溫都有同你所講過啦，都係安神啦，同埋黃屋企啦，睇風水一齊，每一日都係咁樣做嘅。所以阿拉溫錄呢個影片雖然唔係好多嘅問題，好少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錄到俾你哋所知道。阿拉溫今日嘅安嘅係嘅關元哥、關平周倉有水果一切啦，所以阿拉溫安神拜神嘅方面係好方便嘅，係好自由嘅方面嚟，冇咁複雜嘅問，千祈就唔好搞到十分嘅複雜。明白喎，而複雜嘅嘢，人哋覺得到拜神好似好緊要麻煩，因為拜神係講我哋嘅心入邊啫。最緊要安咗神，旺咗屋企，希望佢哋一家人入邊本身係有夫婦一家人入邊嚟嘅風生水起，一年好過一年，夫妻和合一切。所以安神嘅原因係好大嘅關係嘅。冇諗住人哋咁樣安，你就咁樣安嘅方面本身，最緊要收人錢財，替人消災嘅問題。我今日係講到呢度啫。得到我接到我哋嘅助理一切有同我所講話，師傅而家清明節過咗啦，仲可唔可以去拜山頭啊？可唔可以啊？絕對係可以嘅，明白冇？唔係唔可以，可以嘅。係講你認為驚嘅、唔方便嘅都唔緊要。9月嘅時候嚟講係咩日子啊？重陽節嘅時候都可以去行清嘅。好多台灣人、香港人、中國人咧。重陽節嘅情況都係行清嘅，係我哋馬來西亞好多咧都係行一次嘅，人哋行2次清，有愛心啊嘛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嘅追求，每一個人嘅要求嘅方面、睇法嘅方面都會唔同嘅。清明可唔可以去行2次清嘅問題咧？絕對係可以啦。點解可以嘅問題咧？因為拜自己嘅祖宗、拜自己嘅家人、拜自己嘅祖先一切係冇問題嘅，所以係可以嘅，絕對唔會話衝犯到你哋一切嘅問題咁嘅樣啦。最緊要我哋嘅心入邊係講你認為好驚嘅。重陽節絕對係可以行清，冇問題。拜拜，我係講到呢度啫。